應該都可以打5萬到6萬咁樣。我今日咧就打翻個放樓價3萬餅，回饋下啲粉絲啊！點渣嘅都有機會可以執樓㗎。千金難買黃家綠，呢個綠色仲要係滿圈㗎，佢嘅呢個黃色咧係一個點綴啊，就好似一輪朝陽咁樣掛喺上邊啊！呢個顏色好甜好綠啊，點都要20萬都係呢條。咁你就打得啱啦，峰哥。但係咧，我今日唔打咁高，打到個58000一條，回本啦已經。我睇下邊仲有幾多個，仲有3個啫。嗱，就已經回本啦。咁樣啦，各位靚姐啊，下邊咧我唔理開到乜嘢，我全部計到3000蚊一條俾你。好有意境嘅冰飄花，你睇下啲飄花，好似喺個手入邊游水咁啊！近睇就好似水草咁樣，遠睇咧就好似啲山水墨畫咁啊！正常咧市場價打15,000蚊係冇問題噶啦，同阿喜點樣關注同埋點樣讚嘅咧，依然都係計到3000蚊俾你哋，就手快有手慢冇噶啦。